咁鬼大，呢一隻差唔多有4兩啊！夜晚刷到呢條視頻，唔該唔好打我。藍龍嘅蝦鉗，秘製油炆汁，哇！兄弟姊妹們，大家好，我係思思，今日嚟堂下食藍龍，咁大隻嗰啲。而家3月份啱好係開市嘅時候，開了嗎？哎，你好，4個人，我想問一下，你們這開了多久？10幾年了。廣州第一批做藍龍的。對，我們最早做藍龍，我們家的藍龍都是最大的。方便看嗎？哦，沒關係，不方便也沒關係。我知道，應該這隻都有4兩多了。幾個份佢啲藍龍好似小青龍咁大，這些是多少錢一斤啊？這裡都是158一斤158。就我看網上這些人說，就你們那個醬汁是秘製，就很出名的。對，但是我們的跟湖北的油燜不一樣，我們的更像一些。我等咗半個鐘，終於上第一個餸，秘製牛蛙78蚊份，佢呢度所有嘢都係現殺現炒現整嘅，啱啱炒出嚟嘅，好似啲啫雞咁樣，啲蛙肉個有包住晒嗰啲醬汁，我吞緊口水。有新鮮有夠鑊氣，我中意佢入邊嗰啲13香嗰啲味道，唔會好辣。好多地方食咧，基本上就係嗰啲蛙碎，佢真係成嚿蛙肉，好似啲雞髀肉咁樣。今日就係為咗佢嚟嘅秘製油炆小藍龍，288蚊2斤，又話小藍龍咁鬼大，呢一隻差唔多有4兩啊！佢啲蝦全部都係開晒背，去咗蝦線㗎啦。行到四周圍都係，塊面都想食啊！喂，唔係我過分，你哋自己話係唔係？有啲地方嘅青龍，佢啲肉真係就咁大㗎咋，幾正呢個，飲多啲汁。哇！唔係我口細啊，係隻蝦太大。嗰隻蝦好新鮮，少少紅燒口味嘅，鹹辣香，跟住仲有少少麻，兩隻一齊嚟。佢呢個醬汁嘅味道真係香辣得嚟咧，唔會確後，就係從你條脷到你個口度，你吞落去嗰陣時咧，就喺得龍蝦嗰啲鮮甜味，非常之新鮮。好，喺度死！呢個汁就係佢嘅精華，千祈唔好收走，要攞嚟撈麵嘅。呢個鉗唔好抌啊，一陣又係一道餸啊！長沙紫蘇口味小藍龍嘅係288蚊2斤，上邊鋪滿晒蒜蓉啊、辣椒啊、紫蘇，啱啱出爐好熱。鹹香為主，多咗啲紫蘇味，好提香。紫蘇嘅咧冇秘製嗰個咁辣，呢個更加重口味，我覺得劈酒一流。啱先嗰個咧就啱撈麵，呢個就啱送酒。但最緊要就係一樣都係咁新鮮。秘製嘅香辣膏蟹900蚊一隻，4兩半，睇住佢剁嘅，幾多高萬高啊！正啊正啊，嚟啦嚟啦！哇！好正啊！佢呢個醬汁又係好鬼特別，呢個又係重口味版嘅，就有啲葱油麻油，跟住有啲鮮味，唔係嗰啲連鎖店嗰啲感覺，唔係流水線，就每一樣嘢都有佢自己好獨特嘅味道。膏蟹又唔同啦，牛蛙又唔同啦，小藍龍又唔同啦，即係所有嘢嘅味道都係唔一樣，但係每一樣都幾好食㗎。美容豬蹄8蚊一隻，上邊仲有好多料。好 Q 彈、黐黐地嗰種感覺，佢應該係醃過嚟，跟住就好勁嘅豬香，跟住鹹香得嚟咧，仲係甜甜地嘅。哦，試下豬手真係有蘭州拉麵嗰味。豬排果然係豬排。呢個豬手反而係成餐飯最唔重口味嗰隻。鯛子魚48蚊，都包什麼叫鯛子魚？佢係南方嘅淡水魚嚟嘅。就鹹鹹地、鮮鮮地，有好多油骨。蒜蓉藍龍都係288蚊2斤。今晚最靚嘅畫面出現。如果你哋夜晚刷到呢條視頻，唔該唔好打我。啲蒜蓉真係同啲新鮮嘅小龍蝦好襯，咁樣超搭。呢個係2斤藍龍嘅蝦鉗，淋啲秘製油炆汁，再加啲蒜頭落去。哇！小藍龍嘅蝦鉗同隻蟹鉗有咩唔同啊？蝦鉗比蝦肉仲要水嫩啲，多汁啲。想上面都呢個汁住啦。兄弟姊妹們，我哋為你打落個江山，6斤小藍龍。呢度啲藍龍咧就係新鮮又大隻，最緊要就係配埋佢嗰個醬汁，好特別。我真係第一次食到呢啲咁樣嘅味道。今餐就係好飽、好開心、好滿足，就係食到咗我掛住咗好耐嘅小藍龍。必先。